I'm Best， 跟住咧今段 video 咧，我想教大家點樣去拍翻點樣去整一嚿嘅fluffy slime。咁佢咧就好毒啦，同埋佢好綿。咁呢隻咧就好好拉啦，超級之好拉，同埋佢好綿質啦。咁佢呢隻係fluffy slime嚟嘅。咁我今日就諗住教大家點樣去整呢隻。咁我所需要嘅材料就係、baby lotion 啦。baby lotion， 洗面泡沫，剃鬚膏，白膠漿，木工用嘅。我就用 Chumby 嘅膠水，咩牌子？同埋嗰個叫咩？啊，唔係，仲有排沙水。咁排沙水一早撈勻晒㗎啦，有啲係未撈完嘅，好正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仲需要材料方，唔係材料一個嘅用具方面就需要一個大羹啦，同埋一支架棍嘅。咁我而家就開始。咁我首先就要攞咗 Chumby 嘅膠水先啦。咁就份量就自己選擇嘅。你 cut 咗佢咪得咯？你 cut 咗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整得比較多少，係啦，就大概落咗咁多度啦，落咗咁多度，唔係喎，其實呢個角度拍得幾好啊。咁跟住我哋擺膠漿嘅份量咧，就係膠水嘅1/2，即係一半啦，膠水一半啦。佢呢嚿咧仲正啦，佢呢嚿係好水咯，但係好 fluffy。大概落咗一塔落去咯，一撇。咁跟住我哋就可以不斷落呢啲嘅。咁我通常咧就會落咗 shaving cream 先嘅，就要搓一搓佢先啦，就可以擠㗎啦。有冇影咗我嘅？冇。我就大概落咗同白膠漿嘅份量一樣，影咗少少啦。咁樣啦，咁樣會好啲，影唔到。咁跟住咧就可以落呢個嘅 baby lotion 啦。咁 baby lotion 擠1-2下夠啦。咁我就會擠2下。咁跟住就可以加呢個嘅泡沫啦。或者你可以加泡泡或者洗面奶、洗面膏都冇所謂。咁我呢個擠2下，1、2、3咯。冇錯。咁跟住我哋而家就可以將佢哋攪拌均勻啦。幫我打手，係好正。但係啲白膠漿係臭到冤咯。咁跟住我哋而家就可以加呢一個嘅排沙水啦。咁一開始就可以落少啲啦，但係已經開始成晒型啦。你有拎出有拎入。第2下我已經落咗勁多啦。Oh my god！ 這麼多啦已經。咁佢係好，即係呢啲粒粒咧係勁難黐翻走咯，因為我成晒型先入翻嚟咧。咁我呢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咧你玩下咧就唔會黐手㗎。咁我而家試下拉個 primer 俾大家睇下先。我咧通常咧咁細個我係唔會拉到 primer 咯，因為我係根本唔識咁細個去拉 primer。咁我就會撈埋之前。Oh my god！ 佢拎咗個嗰嚿啊！咁呢嚿就比較腍身啲嘅，嗰嚿咧就係比較硬身少啦。咁呢嚿就係啱啱我嗰嚿，唔係啱啱嗰嚿，之前嗰嚿就係成品啦。咁撈埋落去咧，就會係 perfect match。咁呢嚿咧，我整咗2次咧，先整到佢第一次嘅份量咯。因為我啲泡泡咧，你啲泡泡點啊？你落得好多，所以咧，我膠水其實落得好少嘅啫。OK。咁佢呢嚿咧係勁好拉啦。咁我諗咧，今集嘅 video 咧差唔多，希望大家俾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最緊要係喺下面留言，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呢個 video 啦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